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李浩然中醫師。而家見到市面上有中藥主題嘅牙膏啦，咁我當然就係揾翻嚟試用咗，咁就同大家介紹一下呢啲產品啦。咁因為都係同中藥主題有關，咁啊講解下佢點樣去咩原理啦，處理嗰啲口腔問題。咁講緊嘅就係呢款雲南白藥牙膏。咁啊有3款口味嘅，咁有薄荷味啦，有呢個抗敏嘅功效嘅，咁另外有一個美白功效嘅，咁好靚啊！佢嗰個設計，咁而家呢度見到嘅就係叫做香港升級版嘅雲南白藥牙膏，咁嗰個包裝啊同埋裏面支牙膏都有噶啦，都有個好靚嘅圖案嘅，咁係由著名嘅設計大師陳幼堅先生設計。咁陳幼堅先生就唔使多介紹嘅，原來一講出嚟，差唔多個個都知嘅。嗱，佢裏面咧都有呢個圖案，同埋佢咧好滑淨嘅，呢度可能反光你都見到少少。佢即係個質感咧係唔識講啊，即係有啲哎呀喂，做咩咬啊？唔好咬！有啲好現代化、好嘥白嗰啲感覺嘅，即係呢隻就係啦。咁另外咧，佢藍色呢隻咧我都拆過嘅，藍色呢支咧佢都係嘅。嗱，都有花圖案啦。咁另外佢係好呢個就另外一款感覺，係好靚啊，好似打咗層蠟咁樣，好靚啊。總之啲包裝好靚。好啊，咁另外講下嗰啲口腔問題啊。咁我哋中醫一般認為咧，嗰啲牙根都係屬於嗰個胃經同埋大腸經啦。一個胃一個大腸經，咁多數就係譬如話脾胃積熱啊，啲腸道積熱啊，咁佢有啲火熱就會上攻去口腔，就引致嗰啲一系列譬如出血肉腫痛啊、牙發炎啊嗰啲問題。咁另外有一批咧就係叫做陰虛火熱型嘅，就係話佢即係嗰啲咧，人哋講咩虛火上炎啊，中醫術語有咩風火牙痛啊，啲以前阿婆好中意講嘅，咁話好痛嗰隻咧，咁其實嗰隻就係因為佢唔夠水分嘅，即係陰虛唔夠血啊，咁嗰種上嚟嘅。咁不過雖然話口腔問題啫，但係其實佢都會影響即係會產生好多其他症狀。最簡單例如話佢牙肉發炎啊、牙骨發炎啊，佢呢度附近好多神經線㗎嘛，譬如最出名嘅三叉神經啦，即係由走到上去眼尾頂啊、耳仔前面啊，嗰個真係牙膠啊嗰度附近，咁譬如呢啲位置都會可以引致頭痛啊、耳鳴都會有機會嘅。咁另外就係嗰個咽喉腫痛嗰啲唔少得啦，因為你口腔發炎啊，譬如啲菌啊好快就走入去啦，或者甚至嗰個耳鼻喉都係通㗎啦。咁佢總之有啲菌啊由鼻走入去，由咽管即係環繞一周咁樣出翻嚟㗎，有陣時咁，所以都會帶嚟其他症狀啦，譬如失聲啊、喉嚨痛啊，咁有陣時有啲真係嚴重嘅眼痛啊、頭脹啊、肩頸痛啊，咁都有機會嘅。咁咩人會即係多有呢啲症狀？就係頭先講到啦，食得熱氣嘢多啲一定啦，即係嗰啲脾胃積熱啦，得即係捉咗佢。咁另外就係頭先講到咩？嗰陰虛嗰班就係夜瞓嘅，即係唔夠血啊，同埋飲得水少啊，咁甚至真係唔夠血，有班譬如女士啊啲月經後更年期啊嗰啲都會啦，或者有啲咧就佢又唔係夜瞓，又唔係食熱氣嘢，咁試過我有個病人咧，就係佢做嗰啲燒焊工作嘅，咁佢成日對住個火嗰啲咧，哇！佢真係長期個口出血㗎，佢因為佢一行入嚟睇症咧，已經有個氣場咧，已經係興合合㗎啦。咁佢因為佢長期對住啲火啊，佢就會真係產生咗一種熱咯，咁都會有嘅。好啦，咁繼續講下佢呢個雲南白藥牙膏去舒緩啲口腔問題嘅原理咧。咁其實雲南白藥就好出名啦，我哋以前讀書都要讀啊，叫做止血聖藥啊。咁佢主藥就係個3七啊嘛，3七根啦。咁3七就聽得多啦。其實3七嗰個入藥部位主要喺個根部，即係佢最有價值嘅地方喺個根部咁啊。3七根個作用就係化瘀、止血、消腫、定痛，都係相同原理嘅。其實佢通過譬如化瘀止血就係等啲血管健康啲啦，即係啲血流通暢啲啦。咁啊血流通暢啲咧，咁其實身體好得意嘅，血流唔通暢嘅地方特別容易發炎。咁因為嗰啲譬如細菌啊啲都特別容易記喺度啊，同埋佢如果發咗炎你冇血到啊，佢自己唔識消炎就慢啲咯。咁所以佢嗰個3七根就係透過加強個血流循環啦，令到血管健康啊，咁從而達至一啲消腫、消炎、止血嘅功效。咁而家咧喺好多地方都有得賣啦，喺譬如話百佳惠康啦、萬寧屈臣氏啦，咁一田 HKTV Mall、裕華國貨、
同埋各大藥房都有得賣啦，係啦。好多謝晒大家收睇。謝謝啊，好過少少啊。